如果你要買資源，第一下一定係買金，係啊，金相關。你諗下，銅同鋁都同經濟有關。你而家覺得經濟係咪即係嗱油價上咗去，一定有通脹滯脹嘅問題，跟住就從而演繹到係啲嘢係追唔上，就會發現有個經濟衰退呢個問題。呢一個陰霾其實一路都會縈繞住個市場。once 佢話唔打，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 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我琴日咪話好想買紫金2899嘅，其實我覺得2899啊2259都吸引，即係如果你夾硬揾啲嘢要真係睇下，資源股係真係落咗好多。咁如果你話紫金2259嘅 call 就係我買翻我中意嗰隻24448咯，係。但係你如果2899咧係冇咩選擇，好多都係 mark 3格嘅，因為人哋都唔想開俾你，係。同埋咧變到得翻1仙幾2仙幾，唔靚嘅。金我琴日有買嘅，我4200我有買，我覺得200MA 嘅金。加埋我有 friend 同我講個 support 好大，我有買嘅個200MA 喺4070幾。4070幾，其實你望翻最大把就係金。如果你要買嘢，GC 明係你最大把。你睇完幅圖之後，你都覺得你會買咯，即係出咗支咁大嘅日線圖針，係啊，你都會考慮買。我有買到嘅，我買翻美股 ETF， 你中意買 GLD 又得，GLDM 又得。其實我琴日想買 SLV、PSLV 嘅。但係又係開段咧講到話大家即係握手做個好朋友嘅時候咧就急抽，但係一話喂我冇約你嘅喎咁樣咧，即係我覺得你不如夾下口供先啦，係嘛？你又唔係同你 Donald Trump 你係最高嘅領導人物，但係你個對口你又話唔係最高嗰個領導人物，咁即係你酒樓都叫經理幫你 waive 咗嗰個點心啊，係咪？咁但係你而家咪 waive 點心啊？而家你揾翻酒樓嘅老細出嚟傾下先得㗎，咁即係玩我哋嘅啫，係嘛？夜晚你中意喺 market open 嘅時候，我已經知道你 market open 先至 tackle 噶啦，咁你都揾翻酒樓個老細傾啊，咁你揾個經理咁好難搞嘅喎，係嘛？咁即係碟燒賣都要拎入廚房噶嘛，咁我就覺得都係出口術嘅機會非常之大，亦都唔需要覺得個市咁快好安靜。245唔好買啦，呢啲唔係啲烏落翻嚟啦，跟住呢嗰隻佳音都落翻嚟，唔好買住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要買資源，第一下一定係買金，係啊，金相關。你諗下銅同鋁都同經濟有關，你而家覺得經濟係咪？即係嗱，油價上咗去，一定有通脹滯脹嘅問題，跟住就從而演繹到係啲嘢係追唔上，就會發現有個經濟衰退呢個問題。呢一個陰霾其實一路都會縈繞住個市場。once 佢話唔打，又 once 俄羅斯又話唔打，係啦。咁你去買資源股係升咗好多，跟住回翻落嚟，覺得好吸引。但係你要諗，你買嗰隻資源股，嗰隻資源究竟市場有冇需要係用嘅呢？即係如果市場係需要用嘅，咁嘅經濟好嘅時候。有好多工業活動啊，大家等住要攞 product 啊，等住 Christmas 嘅時候要運嘢啊，係嘛？跟住有好多晶片又好啊，點樣要輸出去大把生意嘅，咁嗰啲資源就值得你去攞。例如而家講緊新能源啦，新能源汽車抽一陣啦，跟住點解隻寧德時代咁犀利啊？係嘛？跟住你有Lithium，我夜晚即係買光纖，係嘛？即係你有你去做電池。係金字邊個嚟去做電池，咁係一個新能源嘅替代嘛，係咪？因為油咁貴啦，跟住你仲要有人講煤替油，再炒1088、1171嗰堆，跟住你要用你去提煉，即係唔係提煉，係用你去搞呢個電池，係啦，跟住你先至可以有一個新能源嘅替代。咁你買鋰就合理喎，係啊，你買鋰會合理啲。咁當然鎢喺晶片嗰度都有用嘅，係有用。咁但係一張晶片係用好多唔同嘅 materials， 係你真係要去諗。其實嗰啲 cheap 嘢，譬如 cobalt、鎢啦、nickel、lead 啦，都會有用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只不過係睇到時市場係咪真係咁嘅需求去，譬如300、500隻佳音炒到成100蚊，係嘛？咁你鎢價係有升，咁你不如去大陸網去 Sina 去睇下究竟啲金屬價格得唔得？但係最容易吹係咩咧？啲鋁，如果個經濟活動唔得，鋁同銅跌得最快。係啊，你1378係做特種鋁啊嘛，係啊，特製嘅精煉鋁。係啊，咁如果你真係個經濟活動冇擴張得咁犀利嘅時間，你用唔到咁多，咁佢個需求下降嘅時候，價格又點樣升咧？咁你就要逐隻去分，但而香港淨係上市啲資源股50隻都有，係啊，50隻都有，係咁你就慢慢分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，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